所以咧，綜合咗我哋一輪嘅測試啊，同埋體驗之後咧，我哋可以綜合咗幾點咧，同大家一齊去分享下。首先咧，因為呢架車咧個輪胎咧係得12寸啦，所以咧我哋都認為佢比較適合咧喺一啲較為平坦咧，同埋冇咁凹凸嘅道路上面咧去使用咧，係會比較安全一啲嘅。咁講到轉波方面咧，如果我哋係用3波嗰個配置嘅話咧，咁你當然好簡單咁樣可以用隻手嚟去轉波啦。咁但係如果我哋買嗰個係6速嘅變速器嘅時候咧，我就需要咧用左右腳咧嚟到去拍打嗰個 pedal 左邊或者右邊嗰個冚啦。咁拍落去嘅時候咧就可以轉到6波，即係重啲同埋輕啲啦。咁呢個咧其實有少少麻煩嘅。咁其實我哋建議咧，其實普通嚟講咧，用3波已經係足夠啦，亦都係比較方便一啲。咁或者我再補充少少波段嘅設計啦。其實如果係你係揀呢個6速嘅單車咧，其實係只係適合一啲真係你經常要上斜，特別係一啲比較斜路嘅時候咧，先至係啱用嘅啫。否則嚟講咧，其實用3波或者甚至你唔用嗰個波段咧，喺一般嘅平路上面都係綽綽有餘噶啦。咁大家如果買嘅時候咧，真係要考慮一下你自己嘅使用習慣咧係點樣啦。第三咧，其實佢係好強調咧，我哋作為駕駛者咧一個直立嘅坐姿。咁提起直立嘅坐姿咧，又令我哋諗起好多年前咧，好多單車手咧都中意咧將隻手放開離開個車把，一路踩住個單車，仲非常之輕鬆添。咁點解佢咁強調要垂直咁樣踩單車咧？其實咧佢所提出嘅咧就係我哋將人嘅重心咧向下嘅時候，就將個力咧完全放喺嗰個 pedal 上面，即係嗰個車踏上面。咁我哋嘅坐墊咧或者個座位咧，只係輕鬆咁樣咧將上身托住。咁等我哋咧用力嘅時候咧，更加係得心應手。咁樣垂直去踩單車咧，就會增加嗰個 efficiency 啦，同埋咧我哋減少用大腿嘅力㗎。咁對身體嘅用力方面啦，同埋減少個身體嘅受傷咧，都有一定嘅好處。咁如果你再留心佢嗰個 seat 位嘅設計咧，你會發覺咧其實 seat 位唔係固定嘅，而係左右擺動嘅。咁咧係會配合上身同埋下身踩單車嘅時候個身體嘅左右嘅擺動嘅姿勢。咁咧亦都係配合咧點樣能夠發揮到最大嘅功效啦，同埋最大嘅力量。之外咧，因為咧佢係個 seat 位咧係冇固定嘅，咁有時咧真係好容易俾佢打傷或者打親個頭嘅。咁我哋自己都試過好幾次咧，俾佢打中啦。咁你用嘅時候咧，真係要小心啲。但我哋覺得呢架車咧，就唔係適合一啲好長途嘅路程嘅。如果短程咧，係會較為適合啦。例如咧，譬如你屋企揸呢個單車去到輕鐵站，或者去到西鐵站，再轉鐵路或者轉巴士，咁然後去到你嘅目的地，然後再踩一個短程，譬如翻到你公司，或者去到一個你想去嘅地方，咁我覺得咧呢架車就係非常之適合啦，因為佢實在係非常之輕同埋非常之細啦。咁就算拎嚟拎去、拎上拎落咧，都比較方便嘅。咁唯一咧就係有少少咧，大家留意就係呢架車咧個設計咧會有比較震嘅情況啦。咁好似咧國外嘅 YouTuber 咧，有啲 tester 咧，佢哋都試過，起碼啲路面咧其實係有少少震嘅情況。咁所以咧，我哋都需要啲時間適應嘅。雖然呢個官方咧就話我哋只用幾個鐘頭咧就可以習慣呢個單車，但我諗咧正常咧我哋都需要2-3個星期先能夠習慣啦。因為要用咁嘅姿勢踩單車，真係唔係我哋平日所用踩單車嘅姿勢嚟嘅。咁大家就唔好以為咁輕鬆咁樣咧，好似影片裏邊嘅男士咁樣咧，坐住個 QQ 杯高速落斜啦。
如果大家冇咁上下嘅技術咧，真係會好危險㗎。總括嚟講咧，如果我哋要好發揮呢架車嘅性能，同埋咧我哋可以踩得舒服嘅話咧，我哋真係要多多練習嘅，因為佢嘅 learning curve 咧真係幾大嘅。我哋一個比喻咧，好似你揸住一隻馬仔咁樣咧，喺佢個街道上面奔跑一樣啊，係真係唔容易嘅。當中咧，你要點樣去馴服呢隻小馬？但係我哋知咗咁耐咧，我哋真係覺得我哋係好中意攞住佢出街嘅，因為實在係非常之方便同埋非常之輕鬆。大家覺得呢部車點樣呢？不妨同我哋傾下啦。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